我哋呢度有夢想，有希望。我希望員工喺幸福揾到嘅係 career，唔係一份 job。幸福咁樣點嚟？邊個唔想有幸福㗎？嗰陣時仲係手動機，家下好多都自動化啦。為咗顧客，我哋對做藥嘅品質好有要求嘅。我哋連清潔都有 SOP 㗎。邊個話藥廠廣告一定要賣藥㗎？顧客嘅意見實聽㗎，好似朋友嘅意見咁啫嘛，梗係要聽啦。其實我都有自己嘅諗法。公司請我返嚟發夢㗎啦，因為我相信夢會成真。香港嘅工廠越嚟越少，但我哋都堅持到繼續香港製造。製藥條路從來都唔易行，但呢度每一個人都有佢嘅幸福精神。